Hello，大家好，當72今日整一個芙蓉蛋啊，芙蓉煎蛋啊，準備4粒雞蛋，我哋5個人食嘅，咁就齋嘅叉燒嚟嘅呢個，齋嘅叉燒。如果你有肉嘅叉燒都可以嘅，咁啊大葱頭啦，原本係用韭菜花嘅，咁冇韭菜花買唔到啊，買韭菜啦，咁就辣椒啦、大葱啦。OK， 而家我哋切啦，呢個頭唔要。大葱。加水嘅叉燒，如果你中意擠臘腸咧，都可以擠臘腸嘅。以前我記得咧，我哋係擠嗰啲蝦仔啊，蝦肉啊，細細粒嘅蝦肉啊，炒飯啊都係一樣。叉燒，辣椒啊，辣椒攞嚟切絲咯，用咯。配顏色嘅啫呢個 ，OK。芙蓉蛋嘅料喎，如果愛加就加蝦仔啫咯，就咁樣都得噶啦。呢個係鑑方蛋1粒，2粒。呢個係奧美加蛋1粒。你中意食咩蛋就擠咩蛋啦，4粒蛋啦咁我哋而家係較味啦。呢個係雞精粉嚟嘅。少少啦，你唔擠都冇所謂㗎鹽啦，4粒蛋 ，OK。胡椒粉、麻油、其實呢度嘅料咧可以5粒蛋都得嘅。開火我哋呢度擠油，呢個咪刀飄油咯。有啲人講香油又得，香油就係呢啲刀飄油啊、花生油啊，有啲人就講香油咯。移下去啦，火喐下去，咁樣喐下去。好啦，我就要板啦。即係後邊係得咗啦，應該。1、2、3，起靚香噴噴啊！哇，真係好香啊！我呢啲鑊嚟煎蛋咧比較靚啲嘅，老實講，因為佢係闊板嘛。咁如果你估唔到嗰個火咧，你估唔到咧，你咪開細啲咯。OK， 我哋係得㗎啦，我反下嗰邊先。1、2、3，咁咪靚咯，靚仔咯。靚啊！芙蓉蛋啊，呢個係芙蓉蛋。OK， 多謝收睇，當712讚。share，然後subscribe，點訂閱。